香港豪宅級別嘅裝修，仲要2房1廳，近大型嘅商場。你想唔想知道係邊一個大型商場同埋幾多錢租？如果想就記得睇我哋以下落嚟嘅影片啦。大家好，我係阿靚，歡迎再次收睇懶懶王。我哋都想用利息計劃喺大灣區生活嘅話，就記得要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上一集我哋就同大家去咗寶心村，就睇一啲全新嘅公寓樓。之後我哋就要求地產 agent 去帶我哋去一啲嘅住宅嘅單位度望一望。由於上次個寶心村雖然佢係全新嘅，但因為佢係公寓啦，同埋附近冇乜一啲比較近嘅大型商場啊，咁所以今集我哋就要求 agent 帶我哋去返啲附近有啲大型嘅商場，就俾各位觀眾同我哋一齊睇下嘅。咁今集我哋嚟嘅呢個屋苑呢，就叫做觀山盛苑，咁係比較近呢白鴿籠嘅一個地鐵站嘅。如果你由福田或者羅湖口岸搭地鐵去到白鴿籠呢一個地鐵站嘅話，大概需時只係半個鐘左右就可以到。咁大家可以望下去樓下，其實都有啲 KFC 啊，或者一啲小商店。而佢呢個屋苑呢，其實係喺2023年度落成嘅，所以你哋都見到其實佢係好新嘅外面睇。咁而我哋今次去呢個屋苑啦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比較近一個大型商場，同埋佢入邊嘅設備啊，相信都會係比較新淨啊各方面嘅。咁所以我哋 agent 最後就帶咗我哋去呢個地方，而佢最高嘅樓層呢，係可以去到50層噶。由於呢一個屋苑唔係喺地鐵站上蓋，所以樓下呢有一啲小食鋪啊，或者一啲小商店咧都好重要，因為我可以方便我嚟買嘢啊或者食嘢啊嘛。咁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進入咗佢哋嘅大廈嘅平台啦。咁你見到其實嗰啲裝潢同即係寶心村嗰啲都好近似嘅，都係好新啊，即係類似你香港比較新型嘅屋苑啊、烏溪沙嗰啲咁樣嘅。咁上到平台，其實你都見到有好多小朋友啊，喺度玩啊，因為個地方都係好乾淨同埋整潔嘅。而呢個屋苑呢，大概係有5座左右嘅。咁我哋而家呢，就會入去其中一座嗰度睇樓啦。咁我哋而家咧行入一個大堂嗰度，咁你見到其實都算光猛嘅。咁有密碼鎖啦，但就有少少如同虛構噶啦，都即係其實隨便任何人都入到嚟。但佢嘅 lift 嘅數目呢，其實我覺得佢呢度係比較少嘅，因為佢最高樓層都去到差唔多50樓，但佢得3格 lift 呢，我覺得就真係爭啲。如果咧去到啲譬如返工放學啊嗰啲時間咧，你真係要等幾部 lift 先上到。我哋都等咗成2部我哋先上到去，只不過係一啲中午普通嘅時段。咁而家入呢間屋咧，佢就話大概係500零尺左右啦，但我覺得實際咧得400零。咁你見到佢個廚房都好新淨嘅，有得用明火煮食嘅，而且呢，佢嗰個熱水爐係即熱式嘅熱水爐，因為呢，佢有啲屋苑呢個熱水爐呢係儲水式嚟嘅。咁好啦，佢個廁所啦乾濕分離，都好乾淨整潔，因為有時呢，佢哋舊少少嗰啲係冇乾濕分離嘅，即使個廁所好大，佢哋都未必會有浴屏嘅，我都唔知點解。咁好啦，呢個單位呢就有2間房嘅，咁原身個業主呢，咁就已經訂做晒啲床啊同埋啲櫃啊，咁啲櫃基本上呢都好乾淨好新，基本上你係攞住一個行李你就可以即刻住到入去。另一間房就係主人房，咁有個露台，咁景觀都算開揚嘅。咁同埋有一個訂做嘅櫃，咁可以擺衫。咁之後呢，我哋就去望一望廳嗰邊。咁佢呢度所謂
都叫有個露台，不過呢，佢個露台呢，一擺個洗衣機呢，其實都已經用唔到啊。咁就如果以露台嘅景觀呢，我就覺得真係麻麻地。咁好啦，我哋而家出翻去走廊嗰邊睇啦。其實佢一層嘅戶數唔係好多，大概你預係有8戶左右，咁有啲可能多少少咁樣。咁而家我哋就再去屋苑另外一個單位度睇樓，咁嗰個單位呢，就係會比我哋啱啱睇嗰個尺寸係會再大一啲嘅。而關於用水方面，佢呢一個屋苑呢，就冇公寓式嘅樓喺度，全部都係住宅。咁所以呢，佢嘅用水用電呢，都係用民用嘅水電，咁就會比較平啲。咁管理費方面都當然又會平啲啦。咁個屋苑大概有5座，但係你見到佢嗰個平台位其實好大嘅，佢有埋啲公園啊，俾小朋友玩啊，各方面。所以都算係有足夠嘅空間咁，唔會即係你都知有啲樓呢，樓貼樓咁樣起，差唔多要同隔離屋打茄輪咁滯嘅。咁而頭先個單位呢，佢講嘅租金啊係4800蚊人仔。咁而家我哋就再去睇另外一個比較大少少嘅單位，嗰度呢，佢都係2房，但係佢個尺寸係比較大嘅。咁我哋而家又上去望一望嗰啲單位，咁好啦，呢個單位呢，就係話700幾尺建築面積啦。咁你望到呢，佢嗰個裝修呢，都係好吸引嘅。第一眼我望我都覺得真係唔錯喎，乾淨整潔，啲家私啊、配飾啊各方面都好好。咁因為呢一邊呢，佢係望山景嘅，咁所以望出去呢係更加開揚。同埋呢一個單位係真係有個露台可以俾你行到出去。但係頭先你都見到嗰一個單位雖然有個露台，但係其實你一擺個洗衣機你就即係唔能夠再睇到啲咩㗎啦，因為都好細啊。咁好，而家就係去其中一間房。咁呢間房呢，又係有個窗台啦，然後佢有啲訂做櫃嘅組合，咁擺埋張床。但你睇得出呢，佢呢個房型係比頭先個房型係再大啲，即係你可以再擺，譬如你擺到個化妝台啊嗰啲，我相信都係冇問題嘅，都絕對再有更多嘅空間去俾你用。但廁所呢，呢個係我比較唔係咁滿意嘅地方，就係佢個面積其實唔細㗎都，但唔知點解佢就冇乾濕分離咯。咁好容易真係你一沖完涼呢，成個廁所都係會濕晒。咁而呢一間房就係另一間房，你見到佢都係訂做咗張床同埋個櫃，不過佢張床呢，其實係利用埋嗰個窗台去擺床褥嘅。如果唔係呢，我相信睇落去係冇咁大嘅。咁我哋而家又出翻去廳嗰度望下，佢會呢個單位佢係連埋家具嘅，咁個廚房又係同頭先嗰個好接近嘅，只不過可能即係喺顏色啊方面有少少分別，同埋佢呢啲比較新型屋苑好多時都配備咗一個消毒碗櫃啊，唔係洗碗櫃喎，係消毒，即係你洗就要照洗，但係洗完之後呢，就擺落去呢，就同你控乾去，同埋即係風消毒下咁樣。咁個雪櫃方面，佢呢個係美的，喂都算唔錯噶，好新嘅，望入去好新，基本上你攞個行李就可以即刻入嚟。咁而好啦，呢個呢係另一個單位喺正隔離嘅咋，都同樣放緊租。咁顏色方面係有啲分別嘅，但係呢喺設備方面基本上都係非常接近。但呢個單位佢就冇包雪櫃，咁你可能要自己買。同埋佢個廚房係用趟門，頭先個廚房呢，即係用一啲傳統式嘅即係推拉門咁樣。咁然後咁我哋去間房度望下，咁個房佢都係全部都係訂做嘅啲即係床同埋櫃，咁有個書台。咁顏色啊方面啊都係即係比較舒服少少嘅，比較
暖和嘅顏色。最搞笑咧係佢哋有好多屋苑咧，唔知點解個消防頭咧係會打橫擺喎。其實我唔知睇呢個屋苑係咁，我發覺之前有睇過一啲屋苑都係差唔多。但佢呢一個單位雖然比頭先我哋嗰個單位細，但佢呢個單位個廁所佢係有乾濕分離㗎，即係有個企缸喺度。但係佢就浴簾咯。好啦，另一間房。佢就冇訂做張床嘅，不過佢就有個衣櫃係訂做咗，咁你自己就可能到期時要配備買個床架咁樣。咁個尺寸就同頭先另外我哋睇個單位個尺寸，我覺得係接近嘅間房嘅尺寸，不過呢一個戶型係比頭先我哋啱啱睇即係入去個單位有一個大露台嗰個單位咧係細啲嘅再。咁不過佢呢一個單位其實都有個露台，同埋佢配備咗個洗手盆位喺度俾你。咁而呢一個單位大概就話建築面積係600幾尺，頭先嗰個單位咧建築面積咧就係700幾尺，咁有埋個洗衣機俾你。呢一個單位佢就冇台凳冇梳化啊嗰啲，就會缺少咗少少嘅家具，咁你呢邊就要自己去購買。但係頭先我哋睇嗰個單位咧，基本上佢都好齊全嘅，你可能買張床褥咁就已經可以即刻搞掂晒。都係即熱式嘅熱水爐，同埋佢呢個冷氣機咧係分體之餘，佢係有冷暖㗎。我望過佢個廳啦，同埋兩間房咧，佢嗰個冷氣機咧都係有冷暖，因為呢一樣嘢唔係間間屋會配備俾你嘅。咁有啲戶主可能想買平啲嘅設備咧，多數都唔會有暖氣，淨係得冷氣。咁好啦，你望翻出邊走廊，其實大概可能有8戶人家。咁而呢方面咧，其實係有4格嘅，而唔係3格。咁我更正翻先。咁我哋而家望下佢樓層個大堂，咁都係好乾淨。不過佢嗰啲燈咧，全部都係啲感應燈，要有人行過先着。咁就同香港咧係真係有分別，因為香港嗰啲永遠係長着噶嘛。而喺走廊位呢個位咧，其實你可以見到嗰個大型嗰個商場就係萬象匯。咁我哋一陣間都會過去，咁即係其實呢個距離大概15分鐘左右。如果你要行到好快嘅，我相信你可能10分鐘你都可以去到。咁我哋而家就喺停車場個樓層行翻出嚟大街，咁而家我哋就去萬象匯嗰度有睇下。咁我哋而家沿途行，其實大概講緊我哋行咗，因為我哋唔係行得好快，真係慢慢行啦。咁所以大概15分鐘，我哋就可以去到。咁我哋而家就到咗萬象匯。咁其實同其他大型商場，即係萬象食家啊，各方面佢哋都係好近似。即係譬如你想打邊爐、食西餐、食中菜，各方面都冇問題嘅。買嘢啊，嗰啲品牌都係好接近。但佢呢個商場嘅超級市場就唔係盒馬，就係華潤萬家。咁即係如果你要買一啲生活必需品嘅，咁你都可以喺華潤萬家超市嗰度都買齊嘅。咁我哋而家又可以落去睇下，咁順便講翻頭先我哋臨尾睇嗰2個單位，最大嗰個單位呢，佢開價係5500蚊嘅人民幣，而另一間比較細間少少，佢話600幾尺嗰間就係開價5000蚊嘅人民幣。匯附近其實都有唔少嘅屋苑，有啲比頭先嗰個屋苑更加接近萬象匯嘅嗰啲住宅都有。不過其實你越接近個大型商場，佢個尺價就會越貴。基本上越接近嗰啲住宅，佢哋全部差唔多係5000尾起跳。咁但係頭先我哋睇過屋苑，就會有一啲4000零蚊或者5000中嘅都可以即係租到一個比較唔差嘅單位，
同埋其實即係如果你啱仲可以講價，即係有機會可能你租個單位係5000頭，你就可能有600幾尺。咁附近有冇一啲細單位又平啲嘅屋苑咁樣？其實係有嘅，不過都係啲比較舊式同埋即係內籠啊嗰啲裝修，你唔好期望係靚嗰啲，就可能2000零3000都有嘅。咁但因為我覺得佢嗰啲裝修各方面未必咁符合我想要喎，咁所以我都即係點解今集就冇去一啲好細嘅單位度睇嘅原因。咁我下集其實係會再帶大家去一啲可能再遠少少嘅地方，咁揾一啲平啲嘅屋苑去再睇，因為budget 有限啊，咁我哋係諗住攞可能大概你預1萬蚊嘅利息去退休，咁我哋喺住屋方面，其實我哋就要控制個租金會需要比較平一啲。而我哋今日拍攝嘅日子只不過係普通嘅平日，咁你都見到其實入面食肆咧都係有唔少人喺度食緊嘢，同埋有一啲嘅連鎖店啊或者比較出名嘅一啲嘅食肆咧，其實係需要排隊。咁我哋最後咧就食咗個客魚，咁跟住就普通點咗隻雞啊菜啊，咁就完咗今日嘅行程啦。而我相信客語大家都唔陌生㗎啦，呢個連鎖店嘅名，咁所以我都無謂介紹啦，只係話俾大家聽，如果想食一啲簡單嘅家常菜嘅話，你都可以有多一個選擇。之後我哋就搭5號線去到大劇院嗰度轉車，搭返1號線去羅湖口岸，大概個時間就係半個鐘，咁就可以到達㗎啦。地點啊或者配套方面都算係幾方便嘅一個站。雖然布心村同埋觀山城苑佢個內籠同埋價錢都唔算好貴，但係我哋而家講緊我哋要去計劃中年退休嘛，咁所以我哋嗰個房租嘅價錢，我希望可以壓到去2000幾或者3000幾蚊。咁可能有啲觀眾會話：哇，咁平，咁你不如去惠州啊、中山啊嗰啲啦，咁一定揾到啦。咁但係我哋因為係中年退休，唔係老年退休，咁我哋都希望可以繼續玩下，同埋可能有一啲觀眾可能有時會想返下 part time， 或者啲屋企人喺香港嘅話，深圳係會比較方便過中山或者惠州嘅。我都知嗰邊嘅樓一定係再平啲同埋再大啲，但係我哋都要攞個中位數去做呢件事。而因為深圳啦係好多港人而家平常週末都會想去玩嘅地方，即係呢一個地方其實對你嚟講都係比較熟悉嘅。如果由深圳開始入手，慢慢嘗試嘅話，你會更加容易去適應。咁當然啦，你話要再平啲，唔好講中山啦，你去到重慶仲平添。咁問題係，如果你一嚟就去到咁盡，其實你可能未必適應到，最後你就可能好快就會打呢個退堂鼓，就會話原來呢個生活都未必咁適合我，或者我啲錢唔夠使啊，即係你會好容易有好多原因，而呢個計劃就會變成要放棄。因為我都見到即係有一啲 YouTuber 啊嗰啲啦，咁就最初就會話我要上去邊度退休生活，跟住之後去嗰度打工定點。我成日覺得幻想係好美好嘅，但係到實際做其實永遠係另一樣嘢。你上去玩，你玩只係一陣，你可能玩幾個鐘，但係當你真係要住要食嘅話，你唔會可以日日都落去係咁打機，或者你日日都喺度同我喺度打邊爐，你總係會即係需要翻一啲你平時會食嘅嘢啊，或者你平時會做嘅嘢，即係可能你會落公園行下、踩下單車，一啲比較平常或者簡單嘅事。咁同埋因為深圳佢個交通嘅發展係真係比較好，即係你搭地鐵你可以去到嘅地方比較多。但係如果我去到比較入，譬如中山啊或者惠州方面，可能喺交通配套係冇深圳咁好。咁你記得我哋呢一個係中年退休計劃，唔係老年退休計劃，即係講緊你係仲有好多精力可以去做好多嘢，而唔係喺度食晒三膏藥
遠，跟住呢度又話行唔到，嗰度又話去唔到，嗰個身體狀況。咁喺呢一個身體狀況，即係喺良好嘅情況下，你可能你仲會想去下旅行，或者去下附近去玩，去吃喝玩樂，去做好多即係你青年都仲會做到嘅嘢。甚至乎我都講過咯，我其實利息係預計每個月係有10000蚊。咁喺2月份，我嗰個利息獲得嘅利率其實已經係講緊超過15%。之後我會慢慢繼續拍片話俾大家聽嘅。咁喺咁嘅情況下，如果我嘅住屋嗰方面可以壓到2-3千，咁我仲可以儲錢同大家去其他唔同國家去旅行，或者去中國唔同嘅城市玩都仲得。如果你都想同我一樣可以實現呢個財務自由，用利息去退休，咁你就記得要 subscribe、like 同 share 我呢個頻道。記得我呢個頻道唔係淨係話緊俾你聽我可以咁做，而係代表緊你同我都可以咁樣做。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就完啦，希望下集可以再見到你啦，拜拜。